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下我揾到嘅70幾種唔同嘅品種，同大家即係講一講。咁但係首先證明裏頭嘅英文係啱嘅、準確嘅，但係中文咧有啲係我自己夾硬譯落去嘅。咁作為一個即係俾大家參考。咁就而家呢個羅山最早就係呢個，而家用咗400幾年，仲喺度練緊嘅啊！啲鐘有冇嘅？咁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呢啲咧，包括以下呢2個都係中嘅，黃鐘啊！咁就開始啦。呢個就圍標嘅羅山龍啦，而家經常你都會見到嘅。咁啊特殊啦，呢個都係羅山，但係特別啲嘅，呢個好少㗎，如果見到就唔怕攬佢啦。好啦，公字輪咧係1725年咧去到1960年，查實去到1920年咧，有一啲手錶都仲係有用公字輪嘅。我哋啲維修師傅就真係維修過手錶都仲有公字輪，咁所以佢跨越呢個咧亦都係差唔多100幾年，170幾年公字輪。最通常用開就係呢種，咁呢個係鋼嘅，呢條竹呢個係鋼嘅，但係若果係寶石嘅咧就好嘢啦。嗰陣時有冇嚟做寶石？冇，一定係真嘅寶石。咁所以咧，若果係寶石公字咧，你就唔怕收佢啦。佢而且係行得好準嘅。我自己有一個收藏咗一個寶石公字，係225年到今時今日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分秒不差，我都好驚奇。如果唔係我第日有機會就攞出嚟大家喺度分享下，俾佢行一日，睇下佢會唔會行得唔好，或者係快慢超過幾秒係200幾年寶石公字。咁呢個就寶璣啊，寶璣嘅寶石公字。咁呢個亦都好難得講噶。而家你去買一個寶璣嘅寶石公字嘅懷錶咧，你起碼都過百萬。佢呢啲亦都行得好準嘅。嗱，呢條就係寶石嚟嘅。咁當然亦都有呢啲啦，呢啲而家都好少見到，能夠見到。咁大碼我更加少，咁耐，我淨係見到一個。咁另外呢個有公字，咁所以公字都有好多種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就陸元虛啦，即係呢個 model 1767年，咁就大概40年歷史嘅啫。咁就開始俾結單同做代替咗。咁如果揾到一個雙連虛，2個月前喺美國提出到咗一個，咁可惜太貴，買唔到，俾人買錯。咁喺啲船中或者係一啲天文台級嘅懷錶裏頭咧，就係好多係用黃滿衝擊最普及嘅黃滿衝擊。咁跟住呢啲游絲衝擊，呢隻就少啲。漢寧衝擊呢個阿諾德嗰個橫擊式咧，呢個都係少嘅。就普及緊呢隻黃面。下邊落嚟呢隻咧，派個地聽咧，亦都我哋叫佢個游絲衝擊，因為佢呢度有條游絲喺度嘅。咁嗰個擺輪咧撞咗呢度呢粒紅寶石咧，咁佢就會即係彈下咁樣，咁衝擊過去。呢個亦都好普及，好普及。呢個複式尖子2秒跳嘅呢個就喺大百件出現嘅。大百件咧最初嘅群眾咧就係公字輪。如果而家你哋有手上有一個公字輪嘅大百件咧，都係早期啲嘅，比較起先啲嘅。但係呢個就好普及嘅，呢個2秒跳呢個天仙。好啦，呢個都係喺大百件嘅，我朋友有一個，咁亦都少。呢個多啦，呢個就1秒跳嘅蟹爪，我哋叫做中國式蟹爪。呢個1秒跳，到而家大百件裏頭咧好普及嘅。4星尖子就少啦，係條生有嘅啫。我見過就係條生有嘅。3尖子複式都係少嘅，其他有。美國尖子咧就我都有，美國尖子咧就係都係好易懷。蟹爪大碼就唔多。我都冇。好啦，跟住原始馬同埋梅西馬，咁就係馬仔嘅開始喺1770年就有好多咁嘅原始馬，但係去到1800年先至俾人哋知啦。呢個就係原始馬嘅紫紅鋼嘅環馬仔嘅方式。
咁佢就係咁樣啊。咁就另外有個似湖幹堅啦，即係佢個指數唔一樣嘅啫。咁呢個就少見啦，呢、個都係喺圖裏頭喺文件嗰度見到嘅，係一個大馬嘅。好，咁梅西啦，梅西有由1、2、3、4、5嘅設計，由1812年就去到1830年就冇啦，所以都唔多。咁呢啲就係條生嗰本大訓練裏頭嘅，大概當年184年、185年裏頭有嘅品種啦嚇。咁呢個尖齒啦，最普及嘅啦。蟹爪大馬啦，幾種蟹爪大馬唔同嘅設計啦。咁呢個就少啦，呢個三尖齒就少，都係其中有一個嘅啫。咁河馬仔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，都係喺大發店出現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就係一啲好平價嘅 Dana Watch 嘅粗直馬啦，真輪啦，粗環馬啦，黃面環馬啦，呢啲就壞咗基本上就唔整啊！嗰陣時嗰啲所謂美國嘅 Dana Watch 即係啱美金一個，而家基本上壞咗都唔整噶啦。好啦，河濱英式環馬而家仲用緊啦英國佬嘅，呢個就係後期嘅環馬啦，呢個釘齒啦，呢個都少啦，呢個都唔多。咁禾蟲馬就美國標準公司開發出嚟嘅，咁都幾得意嘅嚇。咁呢啲標都係一啲騎價標嚟，咁但係佢個品種嘅設計都幾得意啦，都屬於一種馬仔嘅形式嘅。咁就黃馬亦都好多種啦，係咪？咁瑞士而家用緊嘅瑞士馬都係咁啦，馬平馬、直馬仔啊，同埋呢個直馬都好多種啦，八字馬，呢啲用得比較多啦，係嘛？咁糞色馬啦、平衡馬，都係馬仔嘅一種唔同嘅設計。咁寶基馬啦，佢而家寶基若果係馬仔都係呢個方式。咁查實同族咧喺270年啦，而家嚟講啦，同族喺270年已經開發到出嚟㗎。唔係今日奧伊架先有。咁去到1999年咧，佢嘅 John Sterling 咧，就因為佢又因為嗰個專利過咗，佢又搬佢出嚟。咁佢嘅專利就嚟到啦，咁就賣咗俾奧伊架，係嘛？大家都知道。咁咧奧伊架初就搞到一頭煙嘅，好多問題，唔穩定啊。咁而家當然 OK 咗啦嚇，咁都係一個歷史就咁樣。咁呢啲係我啲參考資料嚟嘅，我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講到甩，就請大家包容下。